來者何人？你老豆啊！我老豆大水牛，我老母就大風佬。若然你再係亂咁認，我實行燒你本數簿，燒你數簿。你老豆就係我，你老母萬幾個，生得你出嚟唔怕認，好過你以後條條揈，條條揈。翻屋企嚇餐死，爭啲俾你斬咗兩尾。我同老豆做大戲，現在正係玩到興起。大哥，不如你都換換衫，同我哋做翻出床上戲，床上戲。且慢，好細佬，好細佬，你今日喺餐廳就好離譜，激嬲樂兒嗰個 friend，佢話你份人好老土，請聽大佬嘅勸告，將啲關係搞翻好，搞翻好啊！哎呀，此事當真，當真，果然，果然啊！吓，咁你叫我如何是好啊？好啊！聽日佢生日，你買翻份禮物，你上去佢屋企，任意俾佢嚟懲罰，嚟懲罰啊！咁樣好核突，我唔會俾佢窒，俾佢窒。哎呀！你，為咗未來嘅大嫂，你低地都要逛一鋪，逛一鋪。No，我呸！Go！哎呀，我轉到好暈係啊文，我聽日約咗人踢波，踢完波轉去得唔得啊？哎呀！點解佢講嘢咁得意，同我哋一啲都唔相似，把聲完全都唔啱 key，唔知佢傻咗定白痴定